雖然美國經濟發達，但大城市咧主要集中喺東西兩岸，中部人口稀少，加上各州自治、土地私有，所以美國人咧總體對於興建高鐵嘅興趣咧就唔係太大啦。不過由於高速公路以及航空業非常之發達，所以喺美國國內旅行咧，一般近嘅咧就開車，而遠嘅咧就坐飛機啦。紐約喺華盛頓嘅東北面，距離大概362公里，開車過去嘅話咧，大概就需要3到4個鐘啦。高速公路上嘅休息區咧，俾我嘅感覺就好似一間 shopping mall， 除咗有好多間唔同嘅商店同埋餐廳之外咧，甚至仲有兒童遊樂設施添。紐約市嘅人口超過咗800萬，大都會區嘅人口咧就接近2000萬，係美國最大嘅城市。佢對全球嘅經濟、政治、文化以及娛樂等等嘅領域咧，都有住非常之深遠嘅影響。同時作為聯合國總部嘅所在地，紐約咧就經常被譽為地球嘅首都。紐約市有5個行政區，人口最稠密，亦係最核心嘅區域咧，就係曼哈頓啦。而紐約嘅旅遊景點咧，亦基本集中喺呢一度。所以嚟紐約旅遊最好咧，都係住翻喺曼哈頓嘅中城。但可惜嘅係，我嚟嘅呢幾日咧，正值聯合國開大會，附近所有嘅酒店咧已經爆滿啦，所以咧只能夠住喺皇后區。每次去曼哈頓咧都要塞車塞成個鐘頭，有啲浪費時間。唔怪得紐約人咧都將進入曼哈頓咧稱為入城啦。雖然咧曼哈頓只係一個島，但佢嘅面積咧唔細嘅，所以咧整個曼哈頓咧就被當地人劃分成上城、中城、下城3部分啦。曼哈頓嘅上城咧以紐約中央公園為核心，公園嘅東西兩側咧分別就被稱為上東城同埋上西城啦。紐約中央公園佔地3.41平方公里，係紐約市最大嘅公共陸地。有草坪、湖泊、噴泉、雕塑、橋梁等等嘅景點，仲設有運動場同埋遊樂場，而且仲經常舉辦文藝活動添。如果遊客要行一條環形嘅路線遊覽完整個公園咧，大概就可能需要整整1日嘅時間啦。當然啦，如果係坐3輪車或者係馬車嘅話咧，就可以喺半日內從北向南穿越整個公園。但咁樣咧就只能夠係走馬觀花啦。喺紐約一個咁樣寸金尺土嘅地方，市中心點解能夠有一座咁巨型嘅公園呢？呢個對於好多近20年嚟睇住國內起樓起到砰砰聲嘅中國人嚟講，可能係好難以想像嘅。遺憾嘅係，由於我嘅時間非常之有限，所以咧就冇深入到公園嘅核心區域啦，只能夠喺公園嘅外圍打打卡。呢度就係當年約翰列龍住過嘅公寓啦。1980年12月8號，佢就喺公寓門口被一名據稱患有精神病嘅狂熱分子所槍殺，年僅40歲。從此世界搖滾樂壇就失去咗一位傳奇人物。大都會藝術博物館同埋美國自然歷史博物館分別位於紐約中央公園嘅東側同埋西側，都係世界上最大、參觀人數最多嘅博物館之一。我認為嚟紐約旅遊嘅人咧，無論如何都值得花時間參觀其中嘅一個。因為我對人文歷史比較感興趣，就選擇用大半日時間參觀大都會藝術博物館。呢度有5個主要嘅展廳，248個陳列室，展品嘅數量超過咗200萬件，可以話係涵蓋咗5000年嚟整個人類文明嘅文化藝術歷史，都毫不誇張。博物館內仲有餐廳，大家行到餓咗、攰咗，都可以喺呢度補充翻啲能量，恢復一下體力。從古埃及嘅神廟同埋木乃伊，到古希臘、古羅馬時期嘅雕塑、
器皿，到中世紀歐洲嘅繪畫同埋盔甲，再到阿拉伯地區嘅傳統服飾，乃至東亞、中日韓三國嘅佛像、屏風、建築，每個展品都值得駐足慢慢欣賞。元代嘅壁畫《藥師經變圖》係每位中國遊客必睇嘅鎮館之寶，畫面宏大壯觀，人物栩栩如生，服裝精緻華美，色彩鮮豔奪目，俾每一位嘅參觀者都帶嚟咗極強嘅視覺衝擊力。喺20世紀初嘅中國，由於軍閥混戰同埋社會動盪，山西省洪洞縣嘅廣聖寺破敗不堪。當時僧人為咗籌集維修資金，就同當地嘅鄉紳一齊將壁畫以1600大洋嘅價格賣咗俾2位美國人，從此漂洋過海。後來呢一幅壁畫又被一位美國牙醫所收購，並喺1964年捐獻俾咗大都會藝術博物館。身邊有唔少嘅中國遊客都對《藥師經變圖》流失到海外感到惋惜。但我就喺度諗，如果呢幅壁畫冇嚟到大洋嘅彼岸，而係留喺原地，咁樣會唔會早已經淹沒喺歷史嘅煙塵之中呢？喺最近2年，因為哈馬斯同埋以色列嘅衝突，哥倫比亞大學嘅學生運動亦變得風起雲湧。喺2024年嘅4月，更係爆發咗校園佔領行動。自此之後啊，如果唔係學生或者教職員，就需要提前預約先能夠進入呢一座美國著名嘅高等學府啦。由於倡導學術自由同埋文化多元，據講啊，哥大亦因此而盛產怪人。不過咧，只有佢做嘅怪事冇影響到其他人咧，大家亦係樂於見怪不怪啦。喺呢度，除咗怪人之外，更常見嘅咧就係華裔嘅面孔啦。呢度有好多嚟自中國內地以及港澳台嘅留學生。我喺飯堂買飯嘅時候啊，兼職嘅小姐姐咧就係直接用一口台灣腔嘅國語同我溝通啦。哥倫比亞大學嘅本科學生咧，單只係學費，每年咧都要將近7萬美金，所以能夠嚟呢度留學，恐怕屋企都需要有啲斤兩先得啦。哥倫比亞大學最著名嘅應該就係新聞學院啦，佢係世界上最古老，亦係現今排名第1嘅新聞學院。不過據呢度嘅教授同我分享，近年好多美國人獲取信息嘅主要渠道已經係從傳統嘅新聞機構轉向咗網絡社交平台，所以新聞學院畢業嘅學生就業情況就發生咗好大嘅改變啦。傳統媒體嘅編輯記者崗位越嚟越少，佢哋亦只好投身於其他嘅行業之中。其實媒介接觸習慣嘅改變，影響嘅唔單止係新聞系嘅學生就業問題，更重要嘅係普羅大眾所獲得嘅信息變得更碎片化啦。假新聞同埋謠言大行其道，喺算法推送規則之下，觀點衝突自然亦變得更為尖銳同埋強烈啦。曼哈頓嘅中城區係整個紐約最擁擠、最繁華嘅地方，亦係世界上摩天大樓密度最高嘅地區。特朗普大廈、洛菲克勒中心、帝國大廈、聯合國總部大樓等等世界知名嘅辦公大樓都係位於呢一度啦。但作為一個生活喺中國一線城市嘅人嚟講，早已經對高樓大廈怯味啦。而我更感興趣嘅係好似聖巴德利爵主教座堂、紐約公共圖書館、紐約中央火車站呢啲透露住鮮明時代特徵嘅大型公共建築。佢哋經歷咗100幾年嘅歲月，但至今依然保存同埋運作良好。當然啦，呢啲歷史建築亦並唔係冇遇過危機嘅，而其中就以1968年紐約中央火車站嘅拆除風波最為兇險。
當時車站嘅業主賓夕法尼亞州中央鐵路公司計劃將佢拆除後新建一棟55層嘅辦公大樓，但此舉就遭到咗好多著名人士嘅強烈反對，其中就包括咗已故肯尼迪總統嘅遺孀傑斐琳。佢話：如果我哋嘅小朋友唔了解呢座城市嘅過去，又點能夠為佢建設更美好嘅未來呢？1983年，紐約中央火車站列入咗美國國家歷史文物保護名冊，至今依然係紐約市嘅重要交通樞紐。對於外國人嚟講，如果美國嘅心臟係紐約，咁紐約嘅心臟呢，就肯定係時代廣場啦。時代廣場原本正確嘅中文翻譯應該係時報廣場，因為佢嘅名係源自於紐約時報喺度設立嘅總部大樓。自從1907年開始，時代廣場每年都會喺平安夜同埋除夕夜舉行大型嘅倒數慶祝活動。而嗰張象徵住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嘅著名照片《世紀之吻》就喺呢度拍攝㗎啦。當時日本啱啱正式宣布投降，引發咗所有美國人嘅狂歡。我諗當時經歷咗8年抗戰嘅中國人心情應該會更加激動啦。今時今日嘅時代廣場依然繁榮無比。喺任何時候都有大量巨型嘅電子廣告牌喺度閃爍住光芒，所以就被經常稱為世界嘅十字路口同埋宇宙嘅中心啦。但當我置身於其中，就總會感覺到一種強烈而焦躁嘅情緒湧上心頭，步伐亦不由自主咁樣加快咗起身。難怪啊，漫威嘅反派大 boss 都中意選擇喺呢度搞破壞啦。如果將時代廣場比喻為紐約不停跳動嘅心臟，咁百老匯就應該係紐約表演藝術嘅靈魂啦。喺呢個小小嘅街區就匯聚咗41間有超過500個座位嘅大型專業劇院啦。早喺18世紀開始，呢度就開始上演莎士比亞嘅劇目，而如今最流行嘅當然就係歌舞魅影、漢密爾頓、獅子王、紅磨坊等等嘅歌舞劇啦。下午場嘅紅磨坊票價相對比夜晚場平一啲，票價大概喺80美金左右。附庸風雅嘅我，雖然好多英文台詞都聽唔明白，但對於劇裡面嘅演員表演、舞台設計、燈光效果、歌曲音樂依然留低咗非常之深刻嘅印象。我諗倒翻轉頭係鬼佬睇粵劇，大概都係咁樣嘅感受啩。提醒大家注意嘅係，曼哈頓嘅中城經常塞車 ，call Uber 咧會比較麻煩啦。另外啊，喺整個紐約咧都好少公共洗手間，所以經過政府建築或者大型商場就記得問人哋 Where is the restroom？ 揸緊機會放低幾兩先好走啦。美國紐約嘅地標自由女神像雖然喺曼哈頓西南方嘅自由島上，但就需要喺曼哈頓下城嘅巴特里公園坐船過去，所以咧通常亦被當作係曼哈頓下城遊覽行程嘅一部分。自由女神像係法國喺1876年贈送俾美國嘅禮物，以紀念美國獨立100週年同埋法美兩國嘅友誼。雕像嘅建造過程非常之複雜，從1875年開始，雕像喺法國建造，直至1885年建好，然後拆分成365塊裝箱，再由法國軍艦運往美國紐約港，再喺自由島重新安裝。自由島就好細嘅啫，但係除咗自由女神像之外呢度亦係眺望紐約曼哈頓天際線景觀嘅絕佳地方。此外啊，呢度同美國好多嘅博物館同埋景點一樣，都係有紀念品商店嘅。但我個人建議就冇太大嘅必要購買啦。一方面係美國人喺紀念品嘅設計上創意往往都係乏善可陳，唔似得日本人總係能夠腦洞大開。而另一面呢度嘅紀念品大多數都係 Made in China 嘅。
真係想買返去派街坊，可以上淘寶搜搜，唔單止平好多，仲慳返運費添。自由女神像除咗象徵住美國嘅自由同民主，亦象徵住移民嘅希望同埋夢想。自由島旁邊嘅愛麗絲島喺1892年到1954年間就係美國聯邦移民檢查站。喺呢62年，有超過1700萬移民曾經喺呢個島接受甄別。佢哋會接受健康、法律、身份嘅檢查驗證，通過嘅咧就會獲得美國居留資格，進而成為美國公民。如果冇通過嘅咧，就會被暫時拘留，然後遣返回國。所以咧，愛麗絲島亦被稱為希望之島同埋眼淚之島。可以想象啊，當時嘅外國移民背井離鄉，乘坐輪船經歷咗漫長嘅旅程。當佢哋進入紐約港，睇到巍峨挺立嘅自由女神像，心情係何等激動，但係又何等嘅忐忑不安。此情此景，不禁令我諗起咗許冠傑嘅經典粵語歌《鐵塔凌雲》。自由神像在遠方迷霧，山長水遠未入其懷抱。坐渡輪返到曼哈頓下城，出咗巴特里公園冇幾遠就係華爾街啦。佢得名於17世紀荷蘭殖民時期，當時為咗防禦印第安人同埋英國人嘅襲擊，荷蘭人就喺呢度修建咗一道牧牆。後來呢一道牧牆被拆除，但街道嘅名稱咧就保留咗落嚟。所謂華爾其實就係英文 Wall 嘅中文音譯啦。呢度係全球最重要嘅金融中心，好似紐約證券交易所、納斯達克、摩根大通、高盛、摩根士丹利等等嘅金融機構都係位於呢一個街區啦。當呢啲金融大鱷喺裏面呼風喚雨，外面嘅走鬼檔亦不甘寂寞，小生意做到不亦樂乎啊！世貿大廈嘅遺址就喺華爾街附近唔遠嘅地方，眼前所睇到呢兩個巨大嘅瀑布池就係原來雙子塔嘅基座位置，周圍寫滿咗遇難者嘅姓名。2014年重新落成嘅新世貿大廈正喺度肅立注視住呢一段慘痛嘅歷史。2001年嘅9月11號，19名基地組織嘅恐怖分子劫持咗2架民航客機，分別撞向咗世貿中心嘅雙塔，造成咗近3000人嘅死亡。呢個係美國歷史上最嚴重嘅本土襲擊事件，傷亡超過咗日本偷襲珍珠港。仲記得當時仲喺度做緊社畜嘅我，喺新浪網嘅編輯部加班。當睇到 BBC 嘅直播嘅時候，驚訝得連下巴都幾乎跌落嚟。當然啦，呢件事對於好多美國人嚟講，影響更為深刻。而當時嘅中國領導人亦好快致電當時嘅美國總統小布殊進行慰問，從而迅速咁樣改善咗幾個月前中美因南海撞機事件而產生嘅緊張關係。從世貿遺址步行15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到曼哈頓嘅唐人街。街道兩邊嘅商鋪都係掛住繁體中文字招牌，身邊來來往往嘅都係華人嘅面孔。當步入其中，你會有啲恍如置身於香港或者澳門舊區嘅感覺。行咗半日，當然要揾個地方歇下腳，食翻個午餐啦。呢度嘅中餐廳消費相比起紐約其他地方算係比較實惠啦，10蚊8蚊就有一個碟頭飯，當然就未計小費啦，但份量咧就差唔多係國內茶餐廳嘅2倍。唔知道係咪因為照顧西人嘅胃口呢？身邊好多未曾去過紐約嘅朋友，經常對唐人街有2個錯覺。第一個錯覺就係以為紐約唐人街只有一個地方。但實際上，紐約市一共有9個唐人街之多。當地嘅華僑咧，一般會稱之為華埠；西人咧就會稱之為中國城啦。曼哈頓唐人街咧，曾經係紐約規模最大、人口最多嘅華裔聚居點。
但後嚟咧就逐漸被皇后區嘅法拉盛唐人街所超過啦。唐人街其實就係好多華人移民到美國之後，因為人生路不熟，語言又唔通，所以大家抱團聚居嘅地方。呢個就同廣州一啲外省人聚居嘅城中村有啲類似啦。第二個錯覺咧就係以為唐人街嘅華人都係講粵語嘅。早期到美國嘅華人移民咧，確實好多都係來自於廣東同埋福建，所以佢哋通常講咧廣東話同埋福建話。更明確嚟講咧，佢哋係講台山話同埋福州話。當然啦，來自省港澳嘅移民都唔少，加上粵語流行文化嘅強勢輸出咧，所以廣州話咧確實係更加通用一啲嘅。不過啊，來自中國內地同埋台灣嘅移民逐漸增多，所以普通話同埋國語咧喺華人群體之中亦變得越嚟越普遍啦。特別喺皇后區法拉盛唐人街，普通話比粵語更加流行。而且啊，好多華人移民嘅後代喺接受咗美國嘅教育之後咧，亦會慢慢改為講英語。佢哋長大做嘢之後，為咗融入美國主流社會咧，就會搬嚟唐人街。可以話通常華人移民喺第二代開始咧，就已經唔識得寫中文，而喺第三代開始咧，已經唔識得講中文啦。與其指望海外華人嚟傳承粵語文化，倒不如我哋一齊努力啦。下一集我將會去到亞特蘭大，帶大家了解一下美國南部城市嘅生活。記得關注我啊！